你喺度做咩啊？冇啊，同我死黨傾緊偈啫嘛。唉，你唉，我同我死黨傾偈，你捱乜啊？唔係我咩？你係我死黨咩？我有時唔係我都唔會俾你準備生日禮物啦。而家先幾月幾號啊？新年底嘛。好 friend 都係提前準備㗎。唉，咁你準備咗啲咩啊？我拿個推俾你。準備啲咩禮物啊你？嗱，哇！這個係我送俾你嘅新年配件禮盒。配件咯，使乜咁大啊？你睇就知咯，咩叫叫好朋友？這個真係好朋友誒。盒中盒，你又搞呢啲嘢你睇就知啦。好睇，唔難睇，幾錢先呢啲乜嘢？好睇㗎。還可以啦，但係好 cheap 喎，睇上。係啦，其實係這個。係啊。咪住，你嗰條乜？呢條咁嘅鏈，喂，差唔多咋係嘛？呢啲度㗎係嘛？你唔信我？唔 cheap。其實係真㗎。你準備搣禮物嘅俾我？冇準備啊，太急啦。嚇？嗱，這樣咯，我在你家挑樣東西作為我啲禮物，得唔得？得，攞。喂，我車匙咧？喂，你攞我車匙做乜嘢啊？你唔係答應我在你家隨便攞一樣東西當做禮物咩？你個仆，你唔係攞啦鋪鋪嘅咩？佢有人藏款啊嘛，你攞我嘅事啊嘛，係嘛？我們什麼時候去過戶？過你阿媽！我報警㗎啦嚇！拉你！